好嚟啦，我哋嘥咗個幾鐘頭啦，而家已經6:05啊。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呢一刻嘅，你有冇白睇呢套戲，同埋有冇藉着呢個機會鍛鍊下自己，發表下可唔可以大聲啲咁講嘢？可唔可以講下自己嘅體會唔好浪費呢一次練習。好，你覺得如何？呢個戲咧，我覺得咧，一開頭咧，嗰個男仔咧斷咗隻手咧，令我知道咧，即係我哋做嘢咧要留意四周圍，唔好咧因為盲目而令到自己有一個唔可以逆轉嘅損失，同埋呢個步行街啦。每個人咧雖然咧只係退後一步，但可能咧係因為佢少少嘅行動而拯救一個家庭啦。然之後中段部分咧，我感覺到咧嗰個染髮個男仔啊，食俾阿媽個成日打機好冇用，但係咧最後咧就佢企咗出嚟，呢個咧令我嘅感想咧係，我哋咧唔好因為別人嘅一啲唔好嘅嘢而令到唔好因為人哋嘅一啲嘢教到咧，唔會因為人哋嘅一啲嘢而唔會因為別人嘅一啲穿碼乜嘢而判定人哋嘅好壞，人哋都有好多好嘢，我哋可以睇佢嘅好嘢。然之後仲有咧，我哋坐飛機嗰一段啦，嗰啲乘客咧，前期咧係好抱怨點解要播視頻嘅，然之後咧佢最尾咧，因為個男仔都企咗出嚟，然之後我哋都企咗出嚟啦，然之後令我嘅感覺咧係。我哋討厭啲嘢，我哋可以先留意四周圍，唔好一嚟就開始鬧。我哋可以幫到就幫，我咁就做到呢度。好，非常之好。好，邊個想講先嘅？好，謝天佑，大聲啲。你大聲啲，你上嚟就唔使咁埋啦。OK。你有咩感受？有同理心係好重要，即係你做嗰樣嘢之前，你諗下，無論嗰樣嘢幾辛苦，你幾唔中意，你想換個位去諗，但係嗰個人唔辛苦，你幫佢就冇啫。咁樣可能即係你幫完人，人哋又會好啲，你又會開心啲。就係咁。好，邊個想講？係係，請。睇完呢套電影啊，呢個受傷嘅小男孩，佢一路上遇到好多嘅普通人，同埋飛機上嘅機組人員，醫護人員都好稱職啦，同埋喺市場嗰個大叔佢見到車入面有受傷嘅人，佢就叫大家移開嗰度，同埋大家都好配合啊。細個咧我就覺得英雄係好勁，即係咩都可以做到啊。不過我睇完呢套電影之後，其實英雄唔係好勁，因為人人都係英雄啊。之後生活入面都有好多嘅平凡咁樣嘅英雄，譬如街邊嘅環保姨姨啊，做佢之後咧。同埋證明咗頭髮有顏色嘅人啦，唔一定係壞人，同埋嗰啲唔係好好嘅人。就咁。好，邊個想講？好啊，方雲峰。我覺得啱李 Sir 咧講得有一段，我覺得係比較 OK 嘅，但係咧凡事咧你知道咗就要準備好啦。你就唔好等到就嚟開始，你先至臨急抱佛腳喺度做，就做出嚟嘅質量咧都未必係好嘅。就好似嗰個電影入邊嗰個小男孩啦，佢嗰個手臂斷咗，去送咗去醫院㗎，但係咧佢要去烏魯木齊嗰個醫院度做手術，咁嗰間醫院咧冇同嗰個航空公司講到呢件事，所以咧佢哋趕到去嗰個航空公司先同嗰個航空公司講嗰件事，都會耽誤咗幾分鐘。如果一開始就講好咗，就即刻走得咁樣。所以準備好緊要啦。好，非常之好。好，邊個講？
葉振成啊，好，細蚊仔咧係天生貪玩嘅，而一個家長嘅疏忽可能導致一個小朋友嘅死亡啦，或者成隻手斷咗啦。然之後咧，如果一個家長咁樣只顧住手機嘅咧，乜都唔理嘅咧，我覺得呢種係連畜生都不如咯，因為自己嘅仔帶大於一齊，一條人命帶大於一齊啦。即係冇等我出咗事先係後悔，後悔係人生中最大嘅懲罰。即係一個人可以有脾氣，就好似啱啱嗰個故事咁。嗰個人見到佢逼佢都有脾氣，都想鬧佢。不過見到個車入面嘅小朋友成隻手斷咗，都係要讓翻條路出嚟，因為生命係好重要嘅。仲有脾氣可以有，不過唔得一直有，一直有脾氣，成件事同得好順利咁完成下，或者有一個好嘅結局。然之後咧，我都見到和田地區嗰個交警都好負責任。雖然唔單止係和田地區啦，全世界都係咁，所有交警都好負自己嘅責任。見到嘅小朋友有事第一時間會送佢去醫院，會上報，會通知嗰啲總指揮官呢啲咁嘅負責指揮交通。將呢個小朋友嘅傷害減得最少因為為住之後仲有咧，我都見到一個醫生佢用一個好善意嘅謊言，佢嗰個小朋友用一個止痛藥，其實實際上乜都冇用到。我覺得呢個雖然係喺度緊佢，不過佢都做得好好，因為佢係只係為咗安撫佢自己情緒，唔係安撫嗰個小朋友嘅情緒，佢都做一個。如果換成我做醫生，我都會咁做。因為為咗呢個咁嘅為咗佢小朋友嘅生命，咁我哋覺得都係百幾個人嚟都幾好嘅。即係仲有啦，我哋都見到咁樣嗰個坐喺機場嗰度打機嘅小朋友，見到佢好似好惡咁，好似一啲咩 AK 仔咁。其實實際上咧，佢內心都有一個善良嘅心。你唔好凡事唔好只睇外表，唔好以貌取人。你見到一個人，就算外表上好衰，不過佢內心上可能都係有一個好善良嘅心。嗰啲人咧都係為一個小朋友讓出條綠色嘅通道。呢個係我覺得係成個句子入面都係最好嘅。人嘅生命係第一位，所有嘅規矩遇到佢都會為佢讓出一條路。就算以後我哋遇到啲咁嘅事，我哋都會咁做。呢個係啱啱嗰個。即係負責機場機管，係嗰個機管講嘅，即係仲有一個就我哋人生中有遇到唔同嘅困難同挑戰，我哋需要嘅係克服，唔係應該係驚。而醫生上嗰個飛機上嗰個醫生咧，佢都之前就因為少少失敗，導致見到個小朋友需要幫忙，成日都唔敢舉手。咁不過佢之後都係做咗，佢係克服咗自己嘅困難，就好似啱啱嗰個人所講嘅，我哋會遇到唔同嘅挑戰。不過需要克服，咁佢都克服咗，佢都係幫個小朋友去做翻啲手術。然之後咧，仲有我見到嗰個機長，佢原本係打算買隻恐龍，已經拎好隻恐龍，打算俾自己嘅仔俾。然之後不過見到有更需要嘅人，佢需要一個恐龍嚟安撫佢嘅情緒，咁佢都將自己嘅恐龍俾咗佢，因為佢都係做媽咪，佢都會知道自己嘅仔好需要，佢都知道人哋嘅仔都好想要呢個。特別就係佢而家係真係好需要，咁佢都做咗呢件，即係直接將個恐龍俾咗佢，我都覺得幾好嘅，因為好似多角度思考咁，你將佢換成自己嘅細蚊仔咁，你都會俾佢。仲有一個醫生嘅2分鐘可以換頭佢一輩子，我都覺得呢個咧都係幾好嘅，即係唔好話醫生啦，乜都好，未到底就唔好放棄。如果你中途放棄咗，咁你就絕對冇結果。如果你未成功之前，你仲可以掙扎一下，掙扎可能會成功。因為咧，當你見到你兩隻手腳仲喺度嘅時候，你唔好覺得你打機打得好廢，寫字寫得好醜。實際上咧，有啲人咧係更想需要呢個好似咁啦。如果佢救唔翻隻手，咁佢就得一隻手喺度，咁佢都會好想見到一啲其他小朋友有兩隻手一齊咁樣玩嚟玩去咁。不過所以啦，要珍惜自己擁有嘅嘢。呢個都係成個電影嘅主題。佢哋都係一個平凡嘅人，做緊平凡嘅事。好，非常之好，好到你。
係咁成個電影《平凡英雄》咧，好感人嘅，見到好多人啦，有街市嘅人啦、交警啦、交管啦，好多嘅人都盡自己嘅一分力去幫助呢、個小男孩，短臂嘅小男孩去幫佢完成呢個截臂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真係睇好自己啦，身體健康最重要啦，同埋要平安咯，真係要管好自己，唔好亂咁玩，因為會整親，好痛嘅應該會。咁好似機長所講嘅盡咗力啦，幫咗你，咁你就要加油咯，係。所以見到好多人都盡咗力幫咗你，咁要感恩身邊嘅人有幫助過你，有真係提醒過你嘅人，因為佢哋真係喺度幫緊你。好，咁我哋今日就完㗎啦嚇。想講嘅咧，如果你頭先冇舉手咧，你就輸咗啦。唔想講咧，其實就冇問題啊，最好唔使講。但係咧頭先咧，我覺得咧有好多人想講嘅，好可惜啦嚇。我哋永遠都要爭取嘅自己，有時你等咧，最後咧係等到後悔嚇，尤其是將來面試啊，你好想講，但係你最後尾係已經冇機會嚇。咁啊，今日就希望呢套電影咧，真係可以鍛鍊到你嘅思考能力啦嚇，真係可以幫到你哋啟發到呢一啲嘢啦。咁啊，顧問論點都好啦嚇，呢一堂課幫得李 Sir 最多就係我自己。我鍛鍊咗我自己思考力啦，我自己我寫嘅嘢啦咁我講嘅嘢啦咁啊做過總會留下痕跡嘅呢個世界唔會有白做。咁啊，如果大家想講嘅，咁啊講唔到嘅，咁你啊寫翻出嚟，將個感想發喺群就得㗎啦。OK，好，放學。